而家係上晝嘅8:09啊！阿老爺已經開始做嘢咯喎，老爺乜咁勤力啊？我個家奴嚟噶嘛。睇下，煲緊湯啊！係啊，可唔可以睇下？唔可以。唔可以都要可以噶啦。我知道老爺今日煲湯，今朝哇煲呢啲骨湯喎。之前我見到有啲蘿蔔嗰啲蓮藕喺下邊㗎，咁啊有啲藥材啦，有啲蓮子啊咁樣。好，今日有湯飲。好啦，而家就上晝咧，又係9點，唔係9點啊，8點9度啦。咁啱啱啊，老爺喺廚房啊煲落湯，咁咧佢而家咧就沖茶，沖茶俾我飲，都唔係淨係俾我飲嘅，大家飲啊！攞一包茶包嘅茶葉，嗱我哋有啲桔仔就好靚啊！我哋買啲桔仔食。嗱，我都講過啦，呢一個係老爺嘅茶檔嚟嘅，幾骨子喺度坐喺度悠然自得喺度沖茶。嗱，其實咧今日咧係本小姐嘅生日啊！阿肥師奶啊，本小姐係本師奶嘅生日啦，今日係。咁啊，可唔可以睇下拍到我生日呢一天啦嚇？今日都冇咩大慶祝噶啦，求其可以喺屋企同老爺溫溫馨馨咁嚇過一日。咁啊，老爺煲湯俾我飲，沖茶俾我飲，哇，已經好開心啦！哇，有啲玫瑰花喎嚇！你嗰隻係咪鐵觀音啊？嗰個茶葉白牙奇蘭啊！白牙奇蘭，再加啲玫瑰花。嗱，玫瑰花咧可以解鬱㗎嚇，即係幾有益㗎玫瑰花。好啦，而家等水滾。好啦，阿老爺斟茶俾我飲啊！多謝多謝。哇！呢啖茶香喎。嗱，我哋喺深圳住咧，咁嗰啲食水係點解決咧？即係都唔會話飲水喉水㗎啦，咁我哋就買呢啲咯嚇。喺小象超市嗰度咧，就一買就買，好似係咪10樽啊？係咯，咁我哋咧就買咗呢個飲水機啦，咁啊倒落部飲水機度咧，咁啊撳佢就出水㗎啦。嗱，咁啊示範下啦，咁一撳咧，咁佢就出水啊。咁你可以校呢個度數喎，stop 咗佢啦，咁啊校60度，咁60度。咁呢個飲水機我哋都用咗好多個月㗎啦，差唔多一搬入嚟就買嘅，咁都尚算好用嘅嚇。咁你即係如果你呢度咧啲水用晒，你咪侵翻落去咯咁。而家上晝10:09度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叫一個早餐外賣。今日食咩啊？今日食稻香啊！阿老爺話想食點心喎，係啊。我哋啲咁嘅懶人，梗係食外賣噶啦，係嘛？啊！咁辛苦走去稻香，唔係走去飲下茶都好嘅，不過我哋今日比較懶啲係嘛？有嘢做噶嘛？有咩做啊？係又喎，要沖茶，沖茶煲湯啊！又要煲湯。喂，睇下今日幾好天氣，哇！睇下啲乜嘢？喂，我哋呢度咧，一到冬天咧，佢陽光就曬入嚟，但係夏天咧，佢又唔曬入嚟喎，咁得意喎！哇，佢都包得幾好喎，佢啲外賣包裝真係唔 hea 喎，交足氣喎，
好似新年賀年食品咁啊！係，終於揾到個口啊！有碗粥，呢個係皮蛋瘦肉粥，佢啱啱開咗呢個就係叉燒腸啊！咁叉燒腸佢啊有個豉油跟埋嘅。好啦，開箱完啦。咁呢度咧總共就買咗好似80幾蚊嘅。咁包括咧嗱呢3樣嘢咧係一個餐嚟嘅，就好似54蚊。咁啊呢個腸粉咧就好似15個幾，呢個煎餃咧就唔知9個幾啊。咁呢個紅豆沙5個幾，總共就80零蚊到啦。啲蝦餃幾好食喎，啱食緊隻。蝦餃幾好食係嘛？嗯。哦，咁佢送到嚟咧個樣都仲可以，因為上次送到嚟咧就麻麻地啊蝦餃，今次 OK 係嘛？今次 OK 啊。哦。我呢個韭菜餃係啊，你幾靚喎試下啊。好似唔知18蚊有3隻，就6蚊一隻㗎。即係你覺得貴啊？手工包6蚊隻都貴㗎，唔好話。誒，快試下先啊！試啊！直頭食啦，做咩要試啫？即係試咗唔啱可以掉嘅。啲韭菜好香啊係。 ，OK 啊。頭先開箱嗰時我都聞到啲韭菜嘅香味。不過家陣啊凍咗少少。哦。咁啊，稻香近住我哋屋企都算近㗎啦，唔係好遠㗎咋。係喺天虹商場嗰度。睇下佢呢個皮蛋瘦肉粥，佢都煲得好綿。皮蛋呢啲唔知咩嚟，係咪都係皮蛋咯？皮蛋上咗啦，有啲葱，有啲可能係冬菜啊。係啊，嗱，因為我試下個皮蛋瘦肉粥，好多時咧，我覺得喺深圳呢一度咧食粥咧，嗰啲味道都係比較淡啲。佢可能驚你話鹹得滯咧冇得救，咁啊自己你唔中意佢淡咧就係落鹽可以。幾香皮蛋味喎，啊，佢又唔會好鹹嘅，但係佢又唔會唔夠味嘅，幾好喎！佢呢個粥煲得。我覺得結咗啲喎。結咗啲啊？係咯。呢個結到我又 OK 喎，不過你稀翻啲我都冇乜所謂啊。我覺得稀啲好啲，呢個太結啦呢個。個味道好好啊。最緊要味道好嘅啫。嗯。嚇。嗱，我試下個叉燒腸，個叉燒腸都幾香叉燒味喎。咁啊都係凍咗少少噶啦。咁咧嗰個腸粉咧都彈牙嘅，嚇都幾討好嘅，唔錯嘅。佢個豉油咧都做得幾好，幾啱香港人口味，即係幾啱香港人口味。試下叉燒先。叉燒都可以，唔會話好柴嗰隻咯，嚇都可以啦。嗯。好啊，老爺試一個蘿蔔糕。嗱，蘿蔔糕睇嚟咧都唔錯啦嚇，應該係凍嗰啲啊係嘛？冇咁熱咯，唔係好似啱啱喺嗰啲車仔檔煎好攞上嚟咁樣樣咯。佢油就唔多嘅，即係好似車仔檔啱煎起嗰啲就好多油啊。呢個油就好少啊。蘿蔔味香唔香？好香，香係嘛？啊，外賣咧，如果係咁嘅質素就收貨噶啦，係嘛？係啊，都唔錯啊，幾樣嘢都。呢幾日天氣係好暖，不過好似話唔知聽日定後日開始啊，又會好凍喎。係啊，凍到剩翻10度9度啊。咩10度9度啊？2、3度啊？冇，好似冇，好嚇我得㗎。嗱，我哋盡量都係用翻啲公筷啊、公羹啊嗰啲咁啊，因為呢排咧，即係唔係你傷風就我感冒，係咯。咁啊費事互相感染啦，係嘛？嗱，大家睇住啊，我而家都冇嘴佢啊，費事啊，陣係嘛？個嘴嚟個死人頭。幾廿歲人感染咪唔好啦。係啊，呢排我都有啲感冒啊。咁啊，即係好下又唔好啊咁啊嗬。咁我哋都有啲成藥食嘅，不過咧，我哋喺深圳都有睇醫生嘅，其實。咁咪睇醫生咯。我哋睇咩醫生咧？就係睇呢個
睇西醫咯。香港大學深圳醫院嗰度嘅西醫嘅，不過我就冇拍片咯。咁你話睇呢個深圳醫院睇唔睇得好嘅？其實都可以嘅，我都唔知睇過一次噶啦，即係佢嘅好處咪係啲嘢會個流程會快好多咯，好暢順。係啊，你唔使等好耐。你電話嗰度 book 咗預約，咁你走到去就有得睇啦。100蚊呢個叫做咩？登記費啊，掛號費啊，掛號費。咁啊，點你去嗰個診室嗰度？咁啊，你幾多樓幾多號咩科咁樣？咁啊，等叫你。通常見完醫生都好快，你見醫生都係通常，即係佢好快排到你嘅，唔使話等咁耐。咁啊，睇完醫生之後就佢啊，有時係叫你做檢查啦。咁你今次係就抽埋血啦，係嘛？check下你有冇病毒啦。咁好彩你係冇，係。佢今次咧，但係因為佢驚我係又中咗招啊嘛，咁又叫我又驗血啦，又撩鼻啊，係嘛？係又撩埋鼻啦。咁咪即係喺翻嗰個醫院裏邊做啦，俾你又唔使話要行出去邊度做啦。咁佢又係方便嘅。咁我就唔使排隊太耐喎，你驗血就咁行埋去。唔係都要等少少嘅，咁有一陣間就到你啦。下排一陣間隊。咁另外我有做埋心電圖嘅，因為我話我心有少少唔舒服，做埋心電圖，做埋驗血驗埋 Covid， 即係驗埋咩呼吸道嗰啲啦，總共都係300幾蚊嘅。300幾蚊驗晒咁多？嗱，做心電圖好似唔知100幾蚊，做呢個驗呢個即係撩鼻嗰啲都係100幾蚊，加埋驗血300零蚊啦，咁多樣嘢。300零蚊嚇，驗晒佢，仲要好快手，一次過搞掂。總之佢係1日之內幫你搞掂，仲出埋報告。跟住咧就再睇下個醫生，揾翻個醫生。係啊，個醫生睇完個報告，佢都唔使睇你嗰啲紙面報告啊嘛。佢即刻有報告。佢喺個電腦嗰度已經有個報告。個醫生話：我睇睇先。哦，原來冇嘢啊，幾好啊，好正常啊，冇事，放心。咁啊，我而家開藥俾你啦。咁啊，原來好彩我又冇中招。行我冇中招啊嘛，嗰度好快。你大喊10嚟噶嘛你，係。只不過係普通感冒。喐啲啊，呱呱呱呱。即係我亦都唔係流感，亦都冇中招，只不過係普通感冒。咁啊，開啲藥俾我食。咁啊，開啲藥俾你食，咁啊，藥費都係幾十蚊啫。藥費我記得好似咪幾十蚊，總之幾十蚊。咁啊，數埋都係一個相當價錢嚟噶咯喎，100蚊掛號費，咁啊300幾蚊呢個檢驗費，咁啊再加幾廿蚊藥費，藥有幾多日藥啊？好似5日藥。有5日藥啊？咁啊100蚊、300零蚊、400零蚊。當你500蚊啦，前後係嘛，5嚿水到啦。咁啊睇一次醫生，俾5日藥你。但係如果你唔驗，唔使驗嘢，唔使驗就平好多，300幾蚊㗎啦。唔使驗，即係如果你下次去復診，都知道你咩料啦。未好晒啊，繼續食藥啦咁。咁啊照開藥費，不過掛號費就一定要收你㗎啦，1嚿水。喂，嗰啲掛號費咧，有啲咩？普通科或者唔知咩科，有啲成200蚊掛號費喎。係啊。你睇嗰啲專家嗰啲咪。咁我最近先睇到有分㗎喎。咁我梗係揀100蚊掛號費嗰啲啦。係啦。咁大家就詳細唔使問我㗎啦，即係 YouTube 好多教學㗎啦。咁你就要 download 咗嗰個程式咧。香港大學深圳醫院 download 咗之後，關注埋佢嘅公眾號咧，咁你就可以喺網上預約咗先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見到現場有好多香港人喺度嗰度睇醫生。好多香港人啊，基本上60%、70%係香港人。係啊。咁啊，其他都係好多係有啲係本地人。哦。有啲講普通話嘅，但係你一坐埋去就話，哇，成班鄉里嚟，我哋啲大鄉里，全部講廣東話嘅。有啲醫生就識講廣東話嘅。
但係唔係個個醫生都識。有啲醫生係識講廣東話。係有啲。我試過有一次睇皮膚嗰個女醫生講廣東話，好似香港人嚟嘅嗰個。有啊，係啊。嗰個係香港人嚟。佢好多有啲係本身係嗰啲香港嘅醫生上去嗰度咩㗎嘛？應診㗎嘛，係啊。但係只係遇過一次係香港人啫，其他都係。唔係啊，好多次我講普通話見到幾次㗎啦。幾次？今次你護士站嗰個護士都同你講廣東話啦。護士站？係啊，你睇下全科度啊，護士站啊，嗰個護士咪同你講廣東話咯。講開咧，本來咧，嗱我爆啲嘢俾大家聽啊。原本咧，唔好講我啲衰嘢啊。暫時你係冇乜衰嘢，所以爆唔到你啲嘢。原本咧上個禮拜我就報咗團咧，即係旅行團係2天嘅，去唔知中山。點知咧臨出發嗰日就病嚇，就係感冒咧，即係好辛苦啊！唉，不如唔好去啦，唔好去就咪間話嘥咗個團費咯。個團費係幾多錢啊？699蚊一個人。唉，2個人成1300、1400蚊。咁冇辦法啦，你又病係咪啊？就又出唔到團，冇辦法，嘥咗，所以嘥咗。原本諗住咧，即係有片拍噶嘛，係嘛？哦，冇咗。是啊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你咪話今日又生日嘅？咩又生日？係又生日，年年有今日。我唔話你知幾多歲，你知嘅，不過觀眾唔知啊。就係吊下癮啊嘛，大家。係啊，觀眾大約都知我幾多歲，登咗錄好多年啦。最緊要唔係登咗錄。你參加咗嗰個2蚊俱樂部未啊？即係2蚊搭車啊！香港一早參加咗啦，嗰個60歲可以參加噶嘛？嗰個叫做2蚊俱樂部嘛，都係食埋啲蝦餃啫。你食唔食蝦餃啊？攞翻隻俾我。啲蝦餃幾好食啊！反而我覺得今日啦，嗱，留翻隻俾你。嗱，呢隻你啊，我費事夾過嚟啊！咁你有啲口水啊，係嘛？唔好咁浪漫啊嘛！煲好湯啦，哇！咁大嚿骨，又咁多肉，自己煲個湯梗係好飲啲嘅。呢個係咩排骨嚟啊？啲煲湯骨咯。有煲湯骨啦，有啲蓮藕，嗱，有啲紅蘿蔔，嚇。有啲南北杏啊，有蓮子啊，我落蓮子啊，係啦，蓮藕腍腍啊，以上就係我哋嘅分享啦，大家唔好孤寒啊，俾個 like 我哋喎，仲有訂閱我哋，同埋分享條片俾朋友睇啊，仲有啊，幫忙睇埋啲廣告啊，如果唔係老爺就冇咖啡飲噶啦，多謝。唔好走住，大家有冇 follow 我 Instagram 啊？得閒入嚟睇下啦，我有好多生活嘅點滴分享㗎。個 ID 係 redbouquet118，多謝。